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雪兒啊！我今日嚟到元氣，話說咧，我就見到佢哋最近咧做緊好多款壽司，都淨係12蚊啫，所以我今日咧決定嚟挑戰30分鐘內睇下食到幾多件壽司。咁嗰30分鐘我係一刀不剪嘅。好啦，Let's go，睇下食到幾多件。哦，原來佢哋都有幾多款12蚊揀喎，有成28款。等我而家全部嗌一輪先。我呢度28款12蚊壽司，好，而家準備30分鐘內睇下食到幾多碟啊嚇！咁我而家準備計時㗎啦，咁開始先，開始30分鐘，食咗三文魚先啦，三文魚幾新鮮。肉子，呢個魷魚幾好食喎，上面咧有少少似薑蓉嘅醬。我而家 mark 定邊啲要 encore 嘅嗌定先。呢個都好食喎。佢咧係醬油包住咗嘅三文魚。呢個要 encore 先。蠔燒三文魚腩啊！呢個係。我覺得呢個我一定會中意食。上面火隻咗，仲有啲沙律醬喎。火隻白蝦，隻燒白蝦。配合你縮埋咗，好好笑。你得唔得？佢仲有咧黑椒咧，好香。我覺得幾好笑，就係我現場睇 live，我覺得呢個要 encore。要嗌啱啱嘅魷魚。呢個係呢個就係隻烤赤友，試下先。勁似魚咧，古代嗰啲公子咧調戲良家婦女嗰啲咧，好似。跟住呢個咧，光啲化嚟睇下，我哋先食。好，呢個叫做小柱啊，幾好食喎！佢係有個細嘅帆立貝啦，再加啲沙律，蟹子沙律。我要 encore。
咩嚟？呢個係鹽葱北記貝，唔係北記貝，係北極貝啊！幾香喎！幾香葱味喎！我第一次食呢種北極貝。我覺得可以 encore。呢個係熟嘅珍寶虎蝦。呢個啊，呢個隻燒臘嘅麵豉大切三文魚。哇！呢個好食，仲有一堆葱喺上面咧，勁香喎。佢唔係好辣啊，一啲啲辣，啱晒我。呢個係帆立貝，呢個係熟嘅帶子。呢個咧，試下呢個咩嚟？呢個係香辣牛油果啊！都 OK 喎。嗌咗呢個刺身蝦先。因為咧蝦咧，我反而中意係生嘅，即係唔好好熟或者火隻咯。但係有三文魚我就中意火隻多啲。啲蝦嚟㗎。哦，飛住咗添。呢個就咩魷魚咧？呢個叫睇下先，即係魷魚酥，但係我覺得啱啱嗰個魷魚好食過魷魚酥。魷魚酥就爽啲。佢呢度又可以一次過送4碟嚟，佢幾方便。個腐皮先。呢個咩嚟㗎咧？試下先，望下先。呢個係北記貝沙律。呢個都 OK 喎。唔記得送翻架車翻去。呢個咩？呢個係即係我唔知你試嗰個，即係可能我即係整一啲，即係可能
呢個係呢個就試下咩嚟㗎先。好似魷魚喎，隻烤魷魚啊！係應該隻烤魷魚啊，咁樣咯。好先。嚟嗰個你按 top 喺呢一個 standard 度加多廿%。可以。好，喺嗰邊。我啱啱想嗌嗰個去咗邊？好。碟魚。呢個係咩？呢個係針魚。試下先。呢個都 OK，但係咧，我中意赤身魚多過白身魚。哇！呢個但係我有時一樣嘢就係，我想開個眼，真係2000個嘅一個，即係好似阿媽仲有呢個未食。呢個係咩魚咧？好忙啊！又要篤又要點單，又要睇下呢個係咩嚟嘅先。等陣先，冧當。呢個叫小雞喎，所以有少少似青魚嘅感覺。青瓜小卷。過咗幾耐啊？我先過咗13分鐘。出得幾快喎！啲壽司。呢個係咩鹽谷蝶魚啊？鹽谷。呢個好爽口啊，幾好啊！我幾中意呢個，加添。幾多碟啊？呢度26碟。我凍多4碟啦。呢個好食。應該咁多樣，我最中意食呢個。
同埋呢個，仲有蝦，同埋呢個蒲燒三文魚。三文魚子加三文魚，佢又唔記得咗。爭一碟30。呢個30。好食。啱啱揼翻佢去先，死啦！30碟一餸。決定要嗌好多個有葱嗰個嘅燒臘味咩嘅燒臘味噌大切三文魚。呢個真係超香，佢啲胡椒勁香咯，好中意呢個。同埋咧，佢火隻到半生熟啊！落咗幾碟添。
隻燒白蝦最嗌，三文魚大切，三文魚腩，燒三文魚腩。幾耐？9分鐘。就嚟食完，未到嘅。準備啦！見到架車準備出發啦！送過嚟啊！7分鐘，唔知可唔可以搭咗上去咧？真係好香。上面一條條乾葱，好香嗰陣。出發啦！係我要再嗌個大子。
15分鐘。大鑊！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哎呀，唔得喎，一陣先整啦，食埋先啦。係咪可能唔該？可能要推翻個路軌出嚟。突發事件，我整咗，我拎咗個餐車出嚟，甩咗出嚟。唔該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仲有，係咁嗌呢個。哦，哎呀，唔想撞到。哎呀！夠鐘啊！
睇下先，呢度係30，後咗4碟，即係56碟。30分鐘食咗56碟，我而家食埋呢個先。食完啦，咁我啱啱咧喺30分鐘內總共係食咗56碟壽司啦，但係啱啱嗌多咗10幾碟，所以咧我總共係食咗69碟12蚊壽司嘅。其實咧我就仲未飽嘅，啱啱見到依堆嘢好似好吸引咁，所以我決定咧就試埋其他嘢。原來佢哋每個月都會更新一次 menu， 跟住依堆咧就係佢哋今個月嘅 menu， 我就打算試勻晒佢。但係咧，我啱啱嗌個時候咧，原來啱啱12蚊仲有依款炭燒雞肉啊，所以而家試埋先。啱啱嗌漏咗，完全見唔到喎。我睇過龍，都好食喎，啲雞好嫩滑啊，同埋有啲炭燒嘅香㗎，而家開始試下呢個10月份嘅 menu 先。呢個，個鰻魚好厚喎，厚切鰻魚呢個係。個牛舌啊，隻燒葱，隻燒鹽葱牛舌。哇，好香好好食喎個牛舌。佢隻燒得啱啱好，好香葱味。哎呀，個牛舌好食。如果可以就咁係咁散嗌啲牛舌就好啦，即係唔係壽司勁大堆牛舌就更加正。黑醋間白。好似冇食過間白喎，試下先。佢都有啲油脂鋪面嘅，佢係滑身啲嘅魚，直係有啲甘香嘅嗰啲油味，唔錯唔錯。呢個叫極上間白腩啊！都 OK， 但係咧黑醋咧加咗落去咧，個味道更加濃郁。我中意啱啱黑醋嗰多啲。極蒜櫻花木燻燒一盤吊鰻魚，但係呢個10蚊添啫喎。呢個我就麻麻地，佢煙燻味好濃，跟住佢有啲似醃製嘅魚咯。炭燒黑椒秋刀魚，都 OK 嘅。
呢個叫紅樹林天然虎蝦，但係佢係個頭咧係炸咯，但係呢度就生咯。等我試下先，好似幾得意喎。哇！個頭炸到好香好酥脆。跟住咧，再撈啲生嘅蝦。個食法好有趣，我第一次食一半生一半炸㗎，呢個都 OK。不過係鐵板燒風味和牛啊！OK 嘅，嗰啲蒜片幾香，金雕天婦羅配柚子鹽。佢個皮幾薄喎，炸得。佢入邊嘅鯛魚咧都嫩滑嘅。好啦，食啲熟食先。關東煮啊，係關東。我又覺得佢關東煮個湯清少少，唔係好濃郁，清淡啲。聽下個蘿蔔先，係啊，呢個就普通啲啦，呢個。佢哋咧仲有個全新嘅餐目嘅喎，等我點埋佢哋食先。好似呢個有3罐嗰啲壽司咁樣，同埋有啲手卷喎。我而家篤埋先，趁差唔多食完。一列和牛薯餅啊，呢個幾好食喎，佢出邊炸得好脆啊！等我試埋呢個香濃卡邦尼拌烏冬啊，咁樣嘅。佢個汁係幾濃郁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烏冬唔夠彈牙。汁好 creamy， 順口抹茶紅豆芝士蛋糕啊，仲有慕斯，係慕斯蛋糕。呢個有驚喜喎，個抹茶咧幾濃同埋幾滑，但係芝士味就唔係好出嘅。都 OK 喎。食完呢個，我而家等嗰個全新 menu。而家第3彎啊，等我試埋佢全新啲手卷同埋啲3罐系列先。試下呢個手卷先。有啲帆立貝啦、吞拿魚蓉啦、三文魚同三文魚子，好豐富啊！呢個，呢個係辣味三文魚加州卷，哇！呢個好香口啊！
咁上面咧有啲辣椒肉，佢爆香咗啲蒜咧，同埋嗰啲辣椒碎啊，但係食落又唔係好辣喎，但係超香。呢個好嘢味，推薦。辣味三文魚加刀手卷，呢個香辣軟河蟹手卷。呢個都 OK 喎。入邊咧軟河蟹啲肉咧幾 juicy 濕潤嘅喎，因為出邊炸到好脆。個吉列炸蝦黑松露手卷，入邊個蝦好嫩啊，啲黑松露勁香咯，佢啲炸嘢幾好食喎。三文魚啦、螺片啦，同埋日本真鯛啊！呢個係三文魚甜蝦同埋赤貝。三文魚白蝦同埋熟帶子，呢個就係咩赤海蝦蝦膏，呢個咩辣味三文魚同埋芥辣八爪魚，沙律軍艦。呢個就北寄貝啦、粟米啦，同埋呢個係蟹柳沙律。好，食完啦，等我食埋甜品先。我見到有2杯新嘅雪糕。咦，甜品到啦！試咗杯朱古力先，係特濃朱古力4重奏軟雪糕啊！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！下面有啲朱古力脆脆啦，有個生朱古力，跟住呢個就有 mochi， 仲有啲朱古力醬添。哇，超濃喎朱古力味，濃得你好滑啊，滑嘟嘟咁啊！哦，呢個幾靚喎！呢個係咩啊？乳酸蘇打軟雪糕啊，好靚喎，藍色嘅喎。個芒薯好好食啊！好軟係軟滑軟糯嘅 mochi， 唔係啲塔斯膠 mochi。試埋呢個乳酸雪糕先。係有啲日本乳酸糖嗰隻味喎。下
下面就有啲梳打啫喱。呢杯比較 fresh 啲咯，但係我覺得好食咧，朱古力嗰個好食啲。咁我食完啦，咁我啱啱數咗總共食咗85碟壽司嘅，但係咧有啲係1件啦，有啲2件，有啲3件嘅。咁咧仲有食埋其他雪糕啊、手卷啊，再加啲嗰個叫咩啊？關東煮嗰啲，總之 total 咧開估俾大家睇下我食咗幾錢啦。我食咗 total 係1215蚊嘅。所以以我食量嚟講都幾抵食啊，係啦，咁大家都可以過嚟試下。咁中意條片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話俾我聽，下次想我食啲咩，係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